當你係醃嘅時間足夠嗰陣時咧，咁你咬落去嗰陣時嗰啲肉咧係會比較彈一啲、爽一啲，仲要補水添，係有少少咁多個肉汁喺入邊。洋人話齋，呢個叫做 finger licking good 啊，真係唔係講笑，即係吮手指咁好味。哦，百年老牌舊莊特級蠔油，果然有啲計仔。Hello 大家好啊！嗱，又嚟到呢個係唔識煮又變大廚嘅呢個系列啦。首先，因為今次咧呢個係有贊助嘅，我哋要係多謝下個老闆。呢個係李錦記舊莊特級蠔油。我想同大家咧用蠔油咧就煮一個係非常之家庭又方便又易做又好味嘅餸菜。呢個就係蠔油薯仔排骨啦。好多人咧都覺得蠔油咧就成日都係淋喺個蠔油生菜上面嘅啫嘛，就比較少咧就我嚟醃肉啦，或者係我嚟煮嘢嘅。咁啊其實咧佢非常之好用嘅蠔油咧，基本上咧你任何呢啲菜式咧，你擠啲落去都冇乜點錯噶啦，所以咧用途非常之廣泛嘅。咁啊今日就既然係我嚟煮排骨啦，咁啊同大家不如就講下排骨啦，因為好多時咧我見到好多啲煮飯咧新手咧成日都唔知買咩排骨嚟到蒸排骨或者係我嚟炆排骨嘅。通常咧排骨咧最常見咧係3種嘅啫，呢條係頸嚟嘅，咁頸對落呢度咧，最前邊呢個咁嘅手踭位嗰個位咧，呢個咧我哋叫做係糖排。咁啊通常我哋煲湯咧，豬頸骨啦同埋糖排咧呢兩個部位我哋煲湯都係正嘅，因為佢煲完湯之後啊，嗰個湯渣都好好食嘅，又嫩又腍又滑。由呢個豬頸骨糖排再掃落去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嘅一字排啦。咁一字排咧就非常之咁適合咧。我嚟炆啦，我嚟蒸啦，甚至乎你醃咗佢，就我嚟 BBQ 嗰啲咁樣嘅金沙骨咧，都係呢個部位嚟嘅。咁呢個部位咧，佢自己本身係肉味又夠啦，你咬落去嘅時間咧，佢有適當嘅彈口嘅嗰種咁嘅感覺，又係冇得輸嘅。你我嚟。咁今日咧，我就諗住咧，就真係用呢個位置啦，即係呢條咁嘅一字排啦。仲有一個位置咧，就非常之好嘅，呢個攬排啦。呢個攬排咧，就係喺呢個一字排下橛嗰啲咁嘅位置嚟嘅，佢有咩好咧？你睇到咧，佢係肥瘦咁樣間住嘅。買呢啲咧，咁就都幾保險下嘅。你唔識煮咧，都唔係太失手。頭先你講咧，頸骨啦、糖排啦，跟住到呢個咁嘅一字排咧。如果你一路去到後面咧，去到尾嗰度咧。呢個雖然都係有呢啲咁嘅骨，都係睇落似一字排，但係咧你去到尾嗰邊咧，嗰啲排骨咧就會比較嗰啲肉咧又比較柴啲啦。咁當然啦，如果你係相熟嘅肉檔，咁你梗係話要中間嗰橛啦，你唔好要到尾，即係去到尾嗰橛啦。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就已經將個一字排斬開咗，不特止仲洗淨埋添。煮排骨咧，我勸大家即係如果你係真係有時間咧，你早啲醃佢，今日醃，聽日收工翻嚟先去煮，咁啊正啦。因為咧，如果你醃完之後咧，嗰啲肉咧零舍咧唔單止入味啦，佢零舍有彈性。你煮嘅時間咧，佢補水能力好強嘅，即係你唔會煮下咧煮到佢縮水嗰啲咁樣咧。有件事好重要，唔記得做添，唔好講點醃住，飲杯嘢先。爽晒！醃排骨點醃咧？鹽就唔少得嘅。咁呢度咧有500克嘅排骨，鹽咧應該係用6克就啱好啦。俾少少酒落去，15克嘅紹興酒就得啦。主角就出場啦。有好多朋友咧就好少用到蠔油嚟到醃嘢嘅。如果蠔油醃肉咧，其實咧係真係得嘅喎。佢唔單止係好快脆會入到味，而且咧你醃完之後咧嗰啲肉你唔使擔心佢話會鞋啊。又會係點樣係出晒水啊咁，一啲都唔會。呢度都係15至20克。我哋俾啲薑落去，薑啊3大片，大約係20克到啦。將佢拍佢。薑除咗入味之外咧，其實有一個作用咧，都可以係比較係軟化到啲肉嘅纖維嘅。最後生粉都俾埋，即係當然你係可以用生粉或者粟粉嘅。呢個咧就係鷹粟粉嚟嘅。呢度幾多咧？10克。咁跟住咧，我哋撈勻佢。如果你係今晚食嘅，咁啊，琴日就已經做好咗佢最好啦。你試過一次咧，你就知道咧，鹽除咗係我哋調味之外咧，咁佢同呢個咁嘅
蛋白質或者肉嘅纖維嗰所起嘅反應咧，係你估唔到咁正嘅。你一煮嘅時間，你先會發覺咧，原來咧佢真係可以令到啲肉咧係彈、補水、入味。琴日就已經醃好咗一個呢個排骨㗎啦，擺咗雪櫃。咁當然啦，你雪嗰嘢咧個顏色就有啲唔同啦，係咪？嗱呢個咧就好柔軟下嘅，而家暫時啱啱撈好嗰時，到你係醃完之後咧，嗰啲肉咧明顯地咧係實淨咗好多嘅。你撳落去嘅時候咧，就冇呢啲咁一撳就凹，一撳就凹咁樣㗎啦。咁你又唔使擔心話佢如果係咦咁樣會唔會係煮出嚟嘅時間會係硬啊，會鞋啊咁樣會柴柴地咧？唔係咧，佢唔會咁容易縮水，即係個補水嘅能力強過係你啱啱就咁醃佢10分鐘咁樣就煮咧。呢個係醃過嘢係好好多嘅，呢個就係秘訣中嘅秘訣啦。咁啊話明係薯仔啊嘛，我哋薯仔切埋佢先，因為呢個菜式咧佢大約係所需嘅時間咧都係20分鐘之內嘅啫。咁變咗咧。你個薯仔就唔好切得咁大嚿啦，因為如果唔係你大嚿咧，你個排骨就 OK，咁啊但係個薯仔咧又未夠熟、未夠腍，唔好食噶嘛，咁啊夠啦。咁呢個蠔油薯仔排骨咧，除咗係呢3樣主角之外咧，咁啊少少配料嘅啫，洋葱、青蒜，我哋即係叫蒜仔啦。其實呢個蒜仔係好好味嘅，佢個味咧係比葱更加濃，而且咧佢嗰個係你咬落去嘅時間咧，佢嗰種香味咧。嗰種味道好獨特嘅，無論你燜排骨又好啦，你燜雞翼都好啦，你加咗呢個青蒜即係呢個蒜仔咧，個味道係更加濃烈好多嘅。要準備嘅材料都準備好晒啦，咁就可以去煮佢啦，唔使好大火添，俾啲油落去。咁跟住咧，我哋可以放排骨落去啦。頭先咪醃排骨嘅時間咧，落10克嘅生粉或者鷹粟粉嘅。咁呢個份量咧，其實咧我已經係度過幾次㗎啦。咁如果係你落到呢個份量咧，一陣間你係收汁嘅時間咧，咁佢嗰個汁咧，你收到佢嗰個濃度咧係啱啱好掛地，唔會太稀又唔會太結嘅。慢慢煎，唔使話好猛火嘅，可以俾大家睇下個火有幾大先，係咁嘅啫。你亦都唔需要係煎到佢咧金黃焦脆嘅，只不過係有少少顏色，有少少香氣咁啊已經好夠㗎啦。咁啊橫掂等緊嘅時間，飲翻杯先啦。我中意佢呢個薯仔排骨咧，就中意佢無論你送飯又得，你送酒又得。嗱好啦，而家咧大約係煎咗3分鐘到，中地火啦，都已經開始有顏色咯喎。咁我哋咧就可以反一反佢噶啦。咁反咗之後咧，你又再煎佢分零鐘咁就夠噶啦，好快脆嘅啫。好啦，嗱分零鐘之後咧，我哋落啲咩落去咧？頭先切咗啲洋葱粒。咁頭先咪有啲青蒜嘅，即係我哋所謂嘅蒜仔咧，我哋放咗啲係個頭啊，即係白色呢個位咧，粗啲嗰啲放咗落去先，係咁意炒下佢，唔需要太大火㗎，中火炒佢1分鐘，聞到啲咁多嘅洋葱同埋青蒜嘅香味咧，咁就搞掂啦。咁跟住我哋可以熄咗火先，呢度紹興酒有50克，我哋仲需要咧30克嘅蠔油。我哋都有少少嘅老抽嘅，5克就夠啦。而家開翻個中火，你會睇到咧嗰啲蠔油咧會係黐翻住晒喺嗰啲排骨上邊，炒到好鬼香啊，香到不得之了。仲有紹興酒嘅味道。呢個裝置咧咁嘅設計咧，我覺得係真係非常之正。因為咧，你會睇到咧，以前我哋嗰啲樽嗰啲咧燉落去嗰啲咧，咁啊燉到成樽啊，啪咁樣噶嘛。咁呢個就擠咁就搞掂啦。而且佢哋睇下乾淨度咧，擠完出嚟咧，佢一啲嗰啲咁嘅咩點樣漏出嚟嗰啲痕跡都冇喎，真犀利。加咗蠔油啦，同埋呢個老抽啦，又有啲紹興酒咧，咁你要炒1分鐘多啲就得噶啦。咁之後我哋加水啦，呢個300克嘅水，加咗水之後咧，我哋可以隨手就加埋薯仔落去啦。咁呢個時候可以開翻大個火啦。好嗱，而家大火煮滾咗之後咧，咁我哋可以冚蓋，閂翻個中火。咁你燜佢大約15分鐘。好啦，嗱而家咧就啱15分鐘啦。我哋仲有最後嘅材料。嗱頭先未講嗰啲青蒜咧，嗰啲綠色嘅部分咧，而家先落，比葱更加香。咁啊有少少辣椒嘅。如果唔食得辣嘅朋友咧，你成條擺落去。但係如果你食得辣嘅咧，可以剪開佢，因為咧我哋都係煮一陣嘅啫。咁變咗咧佢唔會太出味嘅。係咁以撈勻佢，煮1分鐘就食得啦。試個味先。我睇送酒都一流啊！呢個真係唔好話送飯啊！1分鐘搞掂，熄火。
食得就係咁簡單啦。如果你隔日即係之前嗰一日咧醃好個排骨咧，翻到嚟開火咁大約20分鐘到啦，咁就可以煮好一個又美味又簡單又唔會失手嘅呢個經典之作蠔油薯仔排骨。仲有，如果你真係好似我啲咁樣咧，即係中意飲酒嘅人咧，喺最後頭先我咪落咗少少嘅青蒜嗰啲青色嘅部分啦，同埋嗰啲指天椒啦，你喺嗰個時間咧加多少少咁多嘅紹興酒落去咧，成件事當堂翻生晒。哇！好，過去嗰邊同大家試食啊！你嗱個薯仔咧，如果你係切到咁上下嘅厚度啊，咁就喺呢差唔多20分鐘裏邊咧，就啱啱好。嚴重建議大家唔好滾刀啊！見好多啲朋友咧整呢個薯仔排骨、薯仔雞翼咁樣咧，好多時都係滾刀切薯仔嘅。咁但係咧，如果你滾刀咧喺咁短時間之內咧，你好難入到味。我覺得最好咧就係咁樣平切就得㗎啦。正因佢咁薄咧，係啱啱好嘅20分鐘係。當你係醃嘅時間足夠嗰陣時咧，咁你咬落去嗰陣時嗰啲肉咧係會比較彈一啲、爽一啲，同埋咧，因為佢入咗味啊嘛，咁你係好一致地咧由外邊到內邊咧都係咁嘅味道，仲要補水添，係有少少咁多個肉汁喺入邊。即係如果係呢一種咧就適合後生仔食嘅，即係佢比較係咬落去有啲咬口。爽彈嘅啲肉係，但係如果係老人家咧，咁你就要係改變個策略啦。即係你燜呢個排骨嘅時候咧，就唔好倒埋嗰啲薯仔一齊落去燜。你俾咗水，閂細呢個火，燜佢45分鐘先。燜咗45分鐘之後咧，你先至落埋薯仔落去，跟住再燜到佢15分鐘至20分鐘。咁樣出嚟咧，就如果屋企嗰啲長輩咧，咁佢就好容易一咬就可以褪骨㗎啦。隔日醃咗佢，呢個係不變嘅定律，一定要咁做。洋人話齋，呢個叫做 finger licking good 啊，真係唔係講笑，即係選手指咁好味。哦，100年老牌，舊莊特級蠔油，果然有啲計仔。大家以後唔好再認為佢係即係淋落去生菜嗰度咩生菜蠔油咁樣用法啦。醃肉煮嘢都 OK 嘅。敬你一杯，敬大家一杯。哇！この番組はオレンジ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